Hello，大家好。每一個客家人嘅釀豆腐都有佢嘅獨特秘方。今期會無私咁分享我家版本嘅客家釀豆腐。用一條馬鮫魚大概800g，蝦肉同埋豬肉各200g。佢嘅比例將會係4:1:1。佢嘅比例就冇乜所謂。如果係豬肉放得多嘅話，個餡肉就會比較實啲。而魚同埋蝦多嘅話，個餡就會比較軟熟啲。鍾意用咩比例，隨大家喜歡啦。首先就要同馬鮫魚起肉，喺腮蓋後邊界一刀，再喺魚尾界一刀，然後慢慢順住個魚骨片啲肉出嚟。片完兩邊就用清水洗乾淨佢。用一塊乾淨嘅布還是廚房紙抹乾淨啲，然後再印乾啲水分，跟住用個鐵匙羹刮啲肉出嚟。睇下一個就出嚟，好容易刮㗎咋。魚骨嗰度都仲有肉，刮埋出嚟。劈開個魚骨，收起備用，等間會用到。係咁以剁碎頭先刮出嚟嘅魚肉。豬肉嘅話，亦都係先切片，然後切條，再切粒，然後再剁碎佢。蝦嘅話，亦都係切開佢一粒粒，然後用個刀背剁下佢，唔需要剁得太碎，類似咁一粒粒食嘅時候先至有蝦嘅味道。切啲蔥粒放喺個餡度。如果蔥白留起備用。好，將3個剁好咗嘅材料放埋一齊，再次慢慢剁開佢。我仲會加一塊浸咗嘅陳皮。加咗陳皮食嘅時候，佢有淡淡嘅果香味，真係好正㗎。落1茶匙嘅鹽同埋1茶匙嘅胡椒粉，然後慢慢再剁勻佢。跟住我會放入一個大嘅玻璃容器，我會加1湯匙生抽同埋1湯匙木薯粉，用同一個方向攪下佢，攪到佢微微起膠就 OK 㗎喇。呢5個食材係攞嚟做釀豆腐嘅。豆腐切開一半，喺中間切開1條罅。苦瓜大概切1個手指嘅厚度，然後挖走佢嘅心。辣椒同埋羊角豆亦都係分別挖走佢嘅心。準備1碗水，加啲醋落去。茄子切好之後，用醋水嚟浸茄子，避免佢變黑。好，材料就搞掂咗。用之前先準備1碗生粉水，用個餡慢慢塞滿個材料，然後用把刀沾啲生粉水，慢慢磨平佢，慢慢磨滑四周圍。令個食材同埋個餡黐埋一齊，等緊煎嘅時候就唔會甩。用苦瓜、辣椒同埋羊角豆都唔算難，反而豆腐嘅話就比較有挑戰性啦。可以喺中間刮出少少豆腐，形成一個窿，然後先至用少少餡去填滿佢，再用啲生粉水慢慢磨平佢、磨滑佢就 OK 㗎喇。最後用埋個茄子就可以煎啦，慢慢煎，煎到所有嘅材料變金黃色，就將佢撈起。喺呢5個食材入邊，我最中意嘅就係豆腐同埋矮瓜，而我家老爺就中意苦瓜同埋辣椒。
其實個餡係好百搭嘅，你可以用任何你鍾意嘅食材。記唔記得頭先留起咗嘅魚骨？攞出嚟煎香佢，煎到佢兩邊都變金黃色。切啲乾蔥頭放埋落去爆香佢。跟住就準備放一大湯匙嘅豆漿，福建話叫豆醬。稍微炒下佢，放埋頭先留起咗嘅蔥白，再加埋個水，中細火熬佢30分鐘，俾啲魚骨嘅甜味釋發出嚟。返去睇下個湯熬成點先，試下個味先，唔夠嘅話都仲可以補返。落多半茶匙嘅糖調和下佢就已經足夠。我落嘅豆醬本身佢就比較偏鹹，所以我呢度唔需要再加鹽。將熬好嘅湯底倒入瓦煲，然後放豆腐、苦瓜、辣椒，再煲多10分鐘。矮菇同羊角豆而家唔落，因為佢唔需要再煲。落去一齊煲嘅話，佢就會太腍㗎喇。所以要上菜嘅時候先至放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切啲芹菜，再撒落去呢度，客家釀豆腐就完成啦。我時不時都會分享客家嘅食譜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